嗰個月呢，我自己都好驚訝，大概有美金，中間呢，一度有少少懷疑自己啦，仲要唔要繼續拍呢？真係有人想睇咩？Hello， 大家好，我係小欣，歡迎大家翻到嚟細細恩恩嘅 channels。我呢個 channels 咧，最主要係分享我同我3隻貓咪嘅日常生活啦，同埋我都會分享下我做 pet sitting 嘅一啲經歷嘅。而今日咧，呢條片想講下咧，我點樣靠住貓咪咧開創咗4個唔同嘅副業。我本身咧自己係有翻緊 full time 嘅，咁咧我都係利用空閒嘅時間咧去建立呢一啲嘢啦。咁我相信咧呢啲經歷咧都係可以幫助到大家啦。如果大家都想一樣咧喺正職以外咧發掘一啲其他嘅 side hustle，但係咧呢條片咧就唔係一個創業嘅教學，反而咧我係好想好真實咁樣分享下自己嘅經歷，由零點樣開始創立呢一切。我知道咧成功嘅例子可能大家都見得多啦，而咧我覺得往往最難嘅咧都係起步嗰一下。而我呢4個副業咧都可以講係啱啱起步，正正係因為咁咧，我更加想利用呢個 channel 記錄呢一件事，希望最後咧無論我咧呢4個副業咧做到有幾成功幾唔成功都好，呢啲經驗咧都可以 share 俾大家聽下。而喺呢條片咧，我會講下我係點樣開始啦，中間遇到咩困難啦，同埋咧我會 share 呢4個副業咧所賺到嘅收入嘅。如果你都中意貓，諗緊點樣將你嘅興趣變成收入，又或者你純粹對 side hustle 呢件事咧感到興趣，希望呢條片都可以俾少少靈感你，咁我哋咧可以一齊成長。咁我哋就由第一個副業開始講起啦。相信大家都唔陌生噶啦，其實就係大家而家所睇到嘅呢個 channel。咁大概呢係1年多少少嘅時間啦，喺2024年2月呢，我呢就開咗呢個 channel。咁老實講呢，當時呢冇諗過呢係用佢嚟變成一個 side hustle 嘅。開嘅時候呢，純粹係單純想記錄下我同貓嘅一啲片段啦。咁仲好記得啦，嗰時一開始想拍係因為呢我無意中睇到一段關於貓貓離世嘅片啦。嗰刻我呢就喺度諗啦，如果有一日我屋企隻貓真係離開我啦，我會唔會後悔冇好好咁樣影低我同佢嘅一啲生活嘅點滴呢？咁所以開始就諗啦，想拍一啲片嚟做記錄。咁我一開頭呢就係喺 Instagram 呢就 share 嘅，而呢後來呢就係因為我都好中意睇一啲貓貓嘅 channels 啦，好似好美小姐啊、豆漿啊、傲嬌巴的養貓日常啊呢啲台灣嘅 channels 啦。當時喺度諗啦，如果我自己都將啲片剪一剪咁放上 YouTube 分享俾大家睇，或者會有人中意睇，就算呢冇人睇呢，至少係我同我啲貓嘅一個回憶嘅記錄啦。所以呢，其實個頻道嘅初衷呢係好簡單嘅，就係呢：我想將生活上面嘅呢啲同貓有關嘅嘢呢記錄落嚟，跟住 share 出去。然後我當初開呢個 channels 嘅時候，俾自己目標呢都係好務實下嘅。我嗰時就係同自己講啦，試下經營咗1年先啦，因為我知道其實維持係一件好唔容易嘅事啦。希望1年之後呢，再回顧檢視一下，睇下自己呢仲係咪想花時間繼續落去做啦。老實講呢，真係我相信每一個開始做 YouTube 嘅人都明白啦。你一開始呢，真係靠你嘅熱情啦、你嘅喜愛啦去支撐住呢件事。一開始做嘅時候係完全係冇收入，但係呢，你就要花好多時間去諗題材、去拍片啦、去剪片啦。而且呢，我相信好多啱啱開始嘅人呢，一定唔係全職做呢件事啦。你一定本身呢係有一份正職，你可以想象啦，你每日翻工已經好攰啦，放工呢仲要剪片拍片，我會形容真係大癲嘅。加上呢，我自己其實係唔識剪片，之前有用過 Instagram 嗰啲簡單嘅剪接啦，咁但係呢，真係點樣落手落腳剪一條真係長片呢，都要啲時間去摸索。加上我呢，全部諗內容啦、拍啦、剪啦，都係我自己一個人嚟。但係呢，我會話其實最難呢，都唔係話學呢一堆技術上嘅嘢，真係呢，最難係你要持續更新。其實拍片剪片嘅時候呢，都係消耗緊一啲能量。而你啱啱開始做嘅時候呢，你會好有熱情，但係呢，開始你維持咗一段時間之後，你開始會在意有冇人睇你嘅片。就算你當初嗰個初衷諗得幾咁偉大都好啦，即係話我唔介意冇
人睇我啲片㗎，我唔介意一個 view 都冇。但係當你 upload 完段片啦，梗係想有人睇㗎啦。但係當你拍嘅片情況不如預期嘅時候，頭半年嘅時候都真係冇乜人睇嘅。當你發現嗰個 channel 嘅成長呢冇你預期咁快啦，你其實真係會有少少失落感，而呢啲失落感呢都係會打擊到你對呢件事嘅熱情啦，因為你真係冇回饋，即係冇一啲 feedback 俾翻自己嘅。但係呢，我想講呢，堅持落去呢真係有少少用嘅。頭幾個月冇乜人睇啦，但我堅持咁樣拍啦，堅持咁樣 upload 啦，最後呢，我喺大概半年嘅時候呢，就有幾條片呢突然之間多咗人睇啦。咁當時呢，我就由幾廿個 subscriber 呢就升到上去500幾600幾呢個位置啦。但我想講，我都喺嗰個位置呢漂浮咗好耐嘅時間啦，中間呢，一度有少少懷疑自己啦，仲要唔要繼續拍呢？真係有人想睇咩？係咪真係嘥好多時間做呢件事？因為我真係翻工已經好攰啦。咁但係呢，開始收到一啲留言啦，就話多謝我嘅分享啦，話我嘅片呢有幫助到佢啦。跟住呢，真係到我後來領養咗試師嘅時候，拍咗嗰條領養片咧，我個 shelter 話翻俾我聽呢，有人睇咗嗰條片之後呢，同嗰個機構呢領養咗貓啦。哇！跟住我就覺得嗰一刻呢，好似一切都好值得啦。雖然 channels 嘅成長一啲都唔快啦，我足足咧用咗1年多啲嘅時間咧先儲到有1000個 subscriber 啦。但係咧我會話，當你慢慢咁樣堅持落去咧，你會發現花啲時間做一啲自己有興趣嘅嘢咧，當佢有回饋嘅時候咧，你個成功感咧係會好大好大嘅。跟住落嚟咧就想講下關於 YouTube 嘅收入啦。咁我相信呢一件事咧都係大家好有興趣想知道嘅。我嘅 channels 咧就係喺3月嘅時候咧開通咗盈利啦，而開通盈利嗰個 requirement 咧就係你要有1000個 subscriber 啦，之外咧你咧要喺1年以內咧係儲夠有4000個觀看小時，而咧其實我咧喺較早嘅時間咧已經達到4000個觀看小時啦，但係咧我就一直咧未儲到有1000個人咧 subscribe 我啦，咁咧就好開心喺3月嘅時候咧，我終於咧就達到咗條件啦，咁咧申請嘅時候咧，其實過咗1-2日咧，佢已經通知我咧，我係可以成為 YouTube 嘅 partner。咁咧，我而家咧就會去 YouTube 嘅後台咧公開咧，我喺可以開始盈利之後咧嘅3月、4月同埋5月咧，收入咧係有幾多嘅。咁咧，我而家就喺 YouTube 嘅後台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咧，喺3月嘅時候咧，我咧喺3月7號咧係正式開通咗盈利啦。咁但係當時咧一日咧可能係得唔夠1蚊美金嘅。咁咧中間有跳到去2蚊啊，跟住之後有條片咧有多啲人睇啦，咁就去到5蚊一日啦。咁咧不過正常平時嚟講咧，我啲片咧都係得大概唔夠1蚊美金一日嘅。咁咧而喺3月咧總共嘅收入咧係28.18嘅美金啦，呢個係啦。咁跟住咧就去到睇4月嘅時候啦。咁喺4月嘅時候呢，我嗰時就出咗一條叫做 Pet Sitting 揾幾多錢嘅嗰條片啦，嗰條片呢就衝咗上去有7萬幾 view 啦，咁所以呢，我4月呢就突然之間多咗收入啦。 YouTube 上面你會見到呢，出咗嗰條片之後呢，最多呢一日呢係去到33美金啦，之後呢，一日呢都大概會平均啦，我會話平均有5-6美金啦。咁呢，我之後再出咗一條片就係我做 Pet Sitting 嘅一啲 vlog 嘅片啦，咁嗰條片咧都而家累積咗咧有大概1萬 view 啦，咁樣所以咧我嗰陣時嗰個 view 數咧都算多咗人睇嘅，咁咧就你會見到大概維持喺4-5蚊呢啲位置啦，咁咧嗰個月咧就我自己都好驚訝，就係咧原來會大概有291美金啦，咁我哋可以睇下嗰個分佈啦。我睇下先，應該撳呢度。咁嗰個錢上面嗰個分佈呢，其實就基本上呢係大概有
200蚊嘅美金咧都係嗰個 pet sitting 嗰條片賺翻嚟嘅，然後咧就係第二條片咧就有42美金啦，之後啲片咧都唔係太多嘅，都係唔夠10蚊美金嘅，咁所以你可以想象到啦，如果你突然之間有一條片咧係拍得好多人睇嘅，咁嗰條片就 maybe 會可以有幾十美金或者100或者200美金大概呢啲位置啦，咁但係如果平時啲 view 數咧冇乜人睇咧，其實可能得幾蚊嘅美金咁樣嘅。4月咧就係因為我出咗一條多人睇嘅片啦，咁咧我覺得就唔係太似我平時嘅一啲 view 數嘅，咁咧所以我咧就再 share 埋5月嗰個 view 數啦，因為5月我相信係比較正常我得到 view 數嘅一個月啦。咁咧喺5月咧，你會見到回歸翻平時咁樣啦，咁就大概係1-2蚊啦。出現一條片之後咧，就升到上去4-5蚊啦，之後咧就又係回復翻去2蚊，大概呢啲位置嘅。咁咧我喺5月咧就出咗2條片啦，咁咧 view 數都係比較正常少少 view 數啦，即係冇話特別多。咁所以呢個月咧就啱啱好咧80蚊美金就大概係60磅嘅英鎊嘅，咁我呢個月咧啱啱好都可以將啲錢拎到出嚟啦。咁咧你會睇到咧，其實睇翻我5月嗰個數據咧，其實都係靠住我咧上一條多人睇嘅片咧支撐住呢個月最多嗰個錢嘅，所以話咧就係其實你前面有片咧係多人睇咧，如果一直有人睇嘅話咧，咁佢算係一個被動收入咯。咁第二條多嘅收入咧，先至係我今個月 upload 嘅一條片啦。我覺得分享呢啲數據都好有趣嘅，咁都係俾大家作一個參考啦。雖然咧我 channels 嗰個收入唔係話好多啦，咁因為咧真係視乎你咧 upload 嘅片有冇人睇啦，加上咧我自己影片嗰個更新嘅頻率唔算高啦。我而家咧其實希望自己一個月咧可以 upload 到2條片嘅。雖然咧收入有限啦，但係咧我其實仍然咧係做得好開心，因為咧你睇住嗰少少嘅一啲盈利咧，其實係真係我自己由零開始一手一腳咧做出嚟嘅一啲成果。我相信呢啲係一個屬於創作者嘅一個少少嘅成就感啦。其實咧係真係比我咧翻 full time 拎嘅嗰份人工咧係成功感咧係多好多。咁所以咧我嗰時就開始諗啦，我翻 full time 咧真係為咗份人工啦。我10年之後諗翻起咧，應該唔會好 proud of 我而家做嘅呢一份工升到去咩位拎緊一份咩嘅人工，但係咧我一定會好 proud of 自己咧開咗呢個 YouTube channels。而開呢個 channels 咧對我嚟講咧最大嘅得益咧係我覺得咧自己真係揾到一份真正嘅興趣啦。因為我本身咧係一個超級3分鐘熱度嘅人嚟嘅，我會話自己係一個冇乜興趣嘅人啦。我嗰陣時咧其實好佩服大家揾到自己興趣，即係好似有啲人中意做運動啦，中意做瑜伽啦，有啲人中意畫嘢啦。我當初開呢個 channel 時候咧就覺得我真係自己乜興趣都冇啊，但係咧我發覺原來我係好中意創作呢一啲類型嘅嘢啦。而家咧就做呢個 channel 超過咗1年啦，咁我好慶幸自己仲有呢個熱情繼續做落去。咁所以咧對我嚟講咧最珍貴咧唔係佢賺到幾多錢啦，雖然呢個都重要 kind of 係你嘅少少回饋，而係咧我真係見到自己可以將自己有興趣做嘢啦，努力將佢轉化成咧某一啲嘅可能性。而且咧我做呢個 channel 咧都慢慢建立咗一群咧係中意睇我屋企嘅貓貓片嘅觀眾啦，而且都有人因為我嘅片咧去領養，亦都有人咧因為我 pet sitting 嘅片咧佢哋踏出一步去做 pet sitting 呢件事。即係咧你可以聽到我嘅分享之後咧去做一啲多啲唔同人生嘅嘢啦，可能係踏出一步去開創你嘅副業啦，又或者咧去踏出一步將你嘅興趣咧成為你生活嘅一部分嘅。咁跟住落嚟咧就分享我第2個副業啦，咁就係 pet sitting 啦。我其實係由上年大概11月嘅時候咧開始做，到而家咧就啱啱好大半年嘅時間，接單量咧都開始慢慢咁樣穩定落嚟。到而家咧呢一個副業成為咗我真係好穩定嘅一個收入來源。咁雖然唔係話好多啦，咁但係咧足以支撐住某一啲嘅生活開支。
咧，我諗翻轉頭咧，就係我嗰陣時就覺得自己份工咧係 work from home 啦，我真係一至五咧好少時間咧出去啦，可以話即係出去行下啦。我喺英國咧又唔係特別多朋友咧約我出街啦，咁所以咧我好多時咧都係真係自己留喺屋企啦，玩下貓啊，睇下片啊咁樣。後來我就諗下啦，如果我可以用呢一啲空閒嘅時間出去幫人哋照顧下貓都唔錯啊，我又可以俾機會自己出去行下，又可以玩下其他貓，就開始咗做 pet sitting 呢件事。後來我發現咧呢件事真係唔單止係賺到錢之外咧，都係一件好有意義嘅事。我自己係有養貓啦，我都明自己去旅行嘅時候咧係好需要人哋照顧自己隻貓，咁所以咧揾到一個真係自己信任嘅 pet sitter 咧係好唔容易，就好希望咧自己可以成為到呢一個人。一開始嘅時候呢，真係你要等啦，好耐心等一段時間啦，你先會有單接。畢竟咧呢一個服務呢係好靠一啲 review feedback 建立你自己嘅口碑同埋信任。咁咧真係要慢慢去經營啦，咁先至可以穩定到客源。我呢覺得自己算係比較幸運，因為呢我喺聖誕節嘅時候呢就多咗人 book 啦，咁之後呢就慢慢就建立咗一啲 review 啦，而係嗰陣時開始呢都有一啲regular 嘅客咧會開始揾我嘅。呢份 side hustle 咧，我會話其實特別困難嘅地方咧係冇嘅，但係咧你一定要好識得處理一啲突發嘅事件。我好記得之前有人問我咧有冇遇過惡貓，就上個月嘅時候咧真係遇到一隻惡貓啦，咁咧我仲俾佢搲傷咗一下啦，發生流血嘅事件啦，不過而家已經好翻晒。咁但係除咗呢啲嘅小事之外咧，我 so far 其實真係都好 enjoy 做 pet sitting 呢件事。而收入呢，我之前嗰條片都提過2-3月嘅收入啦，咁我呢度都輕輕 share 下我4-5月嘅收入啦，俾大家作參考嘅。大家而家睇到嘅數字呢，就係我喺 Notion 上面嘅一啲 record 嚟噶啦。喺4月嘅時候呢，我就係總共呢有400磅啦，大概。咁5月嘅數字呢係有652磅嘅。我覺得呢個數字應該都算係 kind of 穩定落嚟噶啦。我會話5月嘅時候係有啲忙嘅，中間接多咗 job 嘅。因為我5月嘅時候呢，一日最多呢係要去6個 visit， 係有啲癲嘅，所以我覺得400-500磅呢，大概就係做 pet sitting 呢，我而家1個月呢揾緊嘅一個水平啦。而呢係因為我自己有拍 YouTube 啦，做 pet sitting 嘅時候呢，我有時會拍下片啦，咁同時都增加咗我一啲拍片嘅題材啦，覺得其實呢樣嘢都係環環相扣啦。而我最高點擊率嘅片呢，都係講 pet sitting 嘅，所以我覺得當中如果你將你嘅興趣轉化成你嘅一啲 side hustle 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其實佢哋之間咧可能係互相會緊扣住大家啦。我第3個副業咧，第3個 side hustle 咧，其實都係同 pet sitting 有關係啦。我咧又喺 Etsy 上面咧買一啲 digital product。我咧買嘅咧就係一啲關於 pet sitting 同埋一啲貓貓狗狗嘅相關嘅一啲 template。咁我喺呢度都輕輕介紹下 Etsy 係一個咩地方啦。咁其實佢係一個線上嘅一個文創嘅市集咁樣啦。你當佢係一個 marketplace 啦，但係佢咧就主要係販賣一啲手工製作啊、文創設計類嘅嘢嘅，咁無論係 physical 啦或者 digital 咧都可以嘅。通常咧都係大家會想買手作嘢啦，又或者買禮物俾人咧，就會上 Etsy 去 search 下有啲咩產品啱佢哋啦。每日想去 search 嘢嘅人咧係好多嘅。如果你係一個啱啱起步想去買一啲手作嘢嘅人，咁 Etsy 咧會係一個好好嘅平台。咁我呢間 Etsy shop 咧係今年3月底嘅時候先開嘅，即係其實只係開咗2-3個月。其實我做嘢都幾簡單嘅，就係咧我將一啲我自己 pet sitting 嘅時候用嘅一啲 form 啊、一啲表格啊整成 template， 可以話係冇任何成本。就係一開始咧你要將個 form 設計好啦，將佢擺上架啦，後續咧你其實唔係好需要投入太多嘅時間。不過咧喺 Etsy 上面咧係好多人買緊呢啲 digital product 嘅，咁所以咧競爭係好大。可能有啲人唔太熟悉 digital product，咁其實咧 digital product 咧就係你買咗
之後呢，佢唔係一個實體嘢寄俾你啦，而係佢係一啲可能係 digital plain 啊，你可以得到一個 PDF 檔。而我做嘅 template 呢，就係一個 Canva 嘅 template，你就可以使用一啲我已經製作好嘅模板。真係喺數位商品呢個競爭呢，係超級激烈嘅，尤其是呢，我係單去 focus 做貓貓狗狗嘅 pet sitting 嘅呢啲 form 呢，又比較冷門啦，自己會想象到唔係會有太多收入喺呢度嘅。大家可以睇到呢，3月份嘅時候呢係負數嘅，因為其實你擺個 product 上去係要俾一啲上架費。喺4月嘅時候呢，你會見到我係賣咗5份啦，咁 revenue 呢係21.87磅，咁扣埋林林沈沈嘅費用之後呢，我嘅 profit 呢係14磅。咁跟住5月賣咗9份 revenue 呢係24.59，我真係收到嘅錢呢係17磅嘅。雖然你會發覺見到都係好少嘅錢，可以想象到 digital product 你一份呢只能夠賣到幾磅。咁不過呢 digital product 嘅好處就係我一上咗架之後呢，我就唔需要再理佢啦。有人買嘅話呢 Etsy 呢會自動呢將我 set 好咗嘅嗰啲 product 呢自動 send 俾嗰個客人嘅，所以呢基本上就係上架咗之後有人買呢，佢就自動會 send 出街嘅。而我第4個副業呢，都仍然係一間 Etsy shop 啦，但係呢一間 Etsy shop 呢，就係賣實體嘅嘢嘅，就係一間以呢貓咪為主題嘅一個小小嘅文創小物嘅賣。咁呢最主要呢係買 greeting card， 咁呢我就係買呢一啲有貓貓 design 嘅一啲卡。咁呢一款呢，就係我鋪頭入邊呢最多人買嘅一款卡，分別呢會有唔同顏色、唔同花色嘅貓嘅設計都有，一共有8款嘅。呢一張卡，除咗卡之外呢，我呢都有做呢一啲呢咁樣嘅一啲 planner 同埋一啲嘅 memo notepad 啦，係啦。咁呢我喺度唔俾大家睇晒所有嘢啦，咁呢大家如果有興趣呢，都可以去我嘅 Etsy shop 呢度望下嘅。香港呢我都會寄嘅，咁但係呢你可以想象到寄翻香港嗰個運費呢都係頗貴嘅，所以大家斟酌望下啦。咁而呢一間鋪呢，其實我係比 Digital Product 嗰間鋪呢更早開嘅，係喺2月頭嘅時候開啦。咁目前呢賣咗60幾個 items 啦，咁雖然呢仲係好少嘅規模啦，咁但係對我嚟講呢，真係一個由零開始嘅一個夢嚟。經營呢間鋪呢，其實係俾到我自己好大嘅滿足感，尤其是呢喺真係 Etsy 呢個好競爭嘅呢一個商業世界入邊呢，真係賣卡嘅買家呢係超級多。你一間新嘅鋪呢，踏入去買呢啲 greeting card 呢，要俾人睇到呢，真係好唔容易啦。咁咧啱啱提到呢，我係喺2月初嘅時候開呢個鋪頭噶啦。2月嘅時候呢都係負數啦，因為呢要俾好多 listing fee。喺2月嘅時候呢就只係得3個單啦。不過呢3月嘅時候呢我就賣咗11張卡，當時呢嘅 revenue 呢係有59磅嘅。但係你可以睇到點解最後個 profit 得15磅呢？因為呢我嗰時開咗 Etsy 嘅 ad， 咁就使多咗錢。喺4月嘅時候呢我就同自己講呢要 limit 嗰個 marketing 嘅價錢。錢呢就喺10磅以內啦，所以4月嘅時候呢，我係賣咗22張卡 ，revenue 係100磅多啲啦，咁我自己 profit 呢係有48磅，而喺5月賣嘅卡呢係賣咗25張啦，個 revenue 係有129磅啦，最後個 profit 呢係有61磅。咁我呢諗住我接下來嘅策略呢，就係我應該唔會再賣一啲 Etsy 嘅 ad 啦，因為我發覺其實唔係好幫到手。啦，咁呢我就會真係 organic 咁樣睇下呢，可以下個月呢係賣到幾多張卡。我好滿意自己呢一間鋪做到嘅成效噶啦，因為我知道呢，好多人開 Etsy shop 呢，可能頭幾個月呢都係接唔到一張單嘅。真係做呢一啲卡啦、文創嘅嘢呢，係我自己好中意做嘅嘢啦，咁所以呢係好有滿足感嘅。之後呢，有機會呢，我會再分享多少少我當初點樣開始開呢個 Etsy shop啦，同埋點樣去上架啲貨啦，點樣去寄嘢，當中有咩技巧大家可以注意嘅。
係啦，咁呢個呢就係我而家目前做緊嘅4個 side hustle 啦，咁即係全部都係一開始係同貓有關係咁樣做落去嘅啦。咁呢一啲副業呢，都唔係一開始呢就同時間做，花咗1-2年嘅時間呢，慢慢將佢建立起嚟。咁過程當中呢，係會有困難啦，但係呢，我都收穫咗好多開心嘅時候啦，學咗好多技能啦。所以咧，我覺得如果大家都真係中意某一件事呢，不妨呢可以諗下有冇辦法呢可以將佢變成你嘅收入來源之一。你唔一定呢一開始就靠佢養活自己嘅，你可以將佢當係一個興趣呢，一個 side hustle。咁呢，我今日嘅分享呢就到呢一度啦。如果呢你有最中意邊一種副業呢，又或者有啲咩問題細節呢想問我嘅話呢，歡迎留言話俾我聽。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